咪係咯，佢嘟緊嘅，你竟然唔啱啫嘛。咁咪唔好炸我唉，仆街俾佢知道添。佢黐線好難知的吧？你啱啱冇咁背出我諗，我好明知你喺邊啊嘛。K 右手邊啊，右手邊啊，做咩先？右手邊。再右手邊，瞄落去，右手邊，再落少少。即係你疏打咩撚啫嘛？唔係，點？我哋係啲咁嘅人咩？係呢個肥一攞入去。唔好用你哋。喂，咩啊？你睇我直播，你黑咗咯？嚇，仲真係炸到佢㗎？唔係啊嘛？佢斷咗線咋？嚇？唔係，佢倒咗地啊！嚇？佢倒咗地啊！嚇？唔係啊嘛？真係嚟咗佢啊？我睇咗仰望天翔㗎。嚇？我哋睇下係咪 KU 先。Oh shit！